你哋而家睇緊嘅係 We Channel。我嗰陣時好嬲，我覺得冇人幫到我，淨係覺得天唔公平。跟住佢話放心啦，神一路會眷顧住我，神會俾力量我。咁我聽到我就無管動，即係我心諗神俾咁大力量你啦。好坦白講，嗰陣時未幫到我亦都未相信主耶穌。即係當佢離開咗，我媽媽離開咗之後，咁我自己即係情緒出咗問題。咁但係跟住1年多啲後咧，佢又到我同我走啦。咁跟住又到我妹妹又 cancer 啦，跟住到我二姐姐又因為懷孕又出咗事啦。即係好多一連串嘅家庭裏面出現嘅問題，即係打到我殘疾。咁但係我姐姐同我妹妹係基督徒。咁我嗰陣時，我覺得我見到好奇怪，佢哋處理問題同我處理問題唔同。我當時我就話有冇搞錯啊？你唔使擠整我㗎。但係無論我妹又好，即係我妹自己有 cancer， 佢都好 positive。我姐姐，佢直頭係中毒啊，妊娠中毒，佢直頭昏迷，跟住腫脹變咗好似崩咗氣咁。我家姐唔同，跟住我外甥仔喺肚裏邊就冇埋呼吸，要即刻開刀攞出嚟做手術。我崩潰啊！嗰陣時我又拍緊，仲要拍緊戲。我嗰陣時好嬲，我覺得冇人幫到我，淨係覺得天唔公平。咁但係信仰咧，係去到沙士啦，沙士有一次咧，其實係第一個即係神俾我識到嘅。沙士咧就係因為我二姐姐係護士，沙士期間咧好多醫護人員咧因為擔心啦，亦都有因為家庭即係關心屋企人等等，或者佢哋自己有壓力，有部分嘅醫護人員都退下火線。咁我睇到新聞我都驚㗎嘛，咁我咪同我姐姐講：你不如放假啦。我話萬一如果你變多病點算？咁但係我姐姐就淨係同我講一句説話：Steven， 你諗下，如果你或者爸爸不幸遇到沙士，但係我哋做護士、做醫生嘅個個走晒，邊個醫？我就拗啦。我即刻唔識字，跟住佢話放心啦，神一路會眷顧住我，神會俾力量我。咁我聽到我就無管動，即係我心諗神俾咁大力量你啦，點解你次都可以話俾我聽神會點樣？神會點樣？就算我媽媽死嘅時候，我二姐姐當然心痛，但係佢都好冷靜，佢都係講緊唔緊要啦，媽媽咪去天家咯。我話喂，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嘢啦。呢一件事係一個好大嘅成功，對媽媽嗰次咧，好多喺神嘅引領之後，我就接觸越嚟越多基督徒。咁你到其實我真正喺內心真正去決志嘅時候，其實到依家應該係5年前嘅事。但係喺03沙士之後，一路發生好多事啦，我屋企又好，出邊又好，發生好多事，總係好多小天使喺身邊咁嘅，即係神係最大力量去改變咗我內心，改變咗我思想。佢慢慢俾到我嘅感覺係，我覺得好安穩。所有嘅看起嚟係困難或者災劫嘅嘢，我好最中意嘅，你就當係化妝嘅祝福。或者我經常咁同自己講，或者同身邊啲朋友，遇到困難、遇到挑戰、遇到疾病、遇到傷痛，你當佢係化妝嘅祝福。考驗過咗就係美麗彩虹。首先，我覺得我又好中意神嘅一個，當日佢原諒我哋一樣，我當佢唔知道自己錯。佢根本都唔知道自己犯錯。咁當然如果喺我哋現實生活上面，我會唔會提醒其實你錯咧？我會試下換個角度，或者佢有好多困難我睇唔到，用翻即係神俾我當日最感動我個 message， 原諒我哋係因為佢為我哋去解説，係我哋唔知道我哋自己錯。當然我冇可能做到同神一樣咁完美，但我會朝住呢個方向去提醒自己。我的而且確，其實喺我未係基督徒之前，我都係有陣時希望唔好有啲太激嘅一啲，或者一啲太唔正確嘅信息喺裏邊。咁但係好多時候你話做演員，你又唔應該咁噶嘛。咁但係對我演戲上面嘅改變咧，我覺得我都感謝神一樣嘅，就係我個人自己係慢慢越嚟越開懷。
即係我冇包袱。其實冇包袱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，咁所以呢個係神俾我好大嘅恩，咁我就可以好輕鬆地、好專注地去表達我想表達嘅演技、歌聲或者係舞台上面任何演出。成敗得失真係唔諗，就算 even 我今次做一場片，喂，如果出咗擔唔擔心賣幾多啊？或者套劇出街，你擔唔擔心收視？咁你做或者交俾神啦，你過程你做咗咪得？即係你過程你係咪有心去做？你過程盡咗力去做，結果唔使諗。有啲嘢實你想我做嘅時候，你自然會叫咗我做。有啲嘢其實神原來你係認為我唔應該做，甚至會安排咗一啲嘢好神奇嘅，嗰樣嘢走開咗第二樣嘢上，咁咪變咗反而落得輕鬆。呢個係我覺得一個真心，我覺得神俾我最大嘅禮物。佢俾我嘅影響力咧，就係佢哋係對個家庭好有熱誠、好尊重、好有責任感。呢樣嘢咧，就帶俾到佢嘅下一代，即係我哋咧，係直情係一個 copy 嚟嘅。你哋而家睇緊嘅係 V Channel。